特別天氣報告啊！香港地區被一股不明動力籠罩，戶外有狂風雷暴，大家最好都係留喺室內活動啦。睇住啊！我跳啊！打緊風，邊個就喺條街度跳嚟跳去啊？咦，見到天氣小姐喎，我哋睇下佢今次有冇跳出嚟先。大家好，黃婉華咧跳出嚟，同你哋嚟到呢個 PlayStation Move 嘅世界啦。咁咧平時成日講話咧打波先嚟落雨，咁如果咧遇着天氣多雲有雨嘅時候咧，咁點樣出去做戶外運動咧？咁咧而家咧就唔使驚啦，因為咧 PlayStation Move 咧有新 game 推出啦，咁咧可以令到大家喺屋企咧都可以做運動㗎。呢啲都係非常之簡單啦，好似我呢啲咁嘅唔係好識玩遊戲嘅人咧，都